歡迎大家嚟到 Rick City Fitness， 我係你哋嘅教練阿 Rick。大家有冇諗過點樣提升你哋嘅運動表現同埋減低你哋嘅受傷嘅機會呢？我有個小 tips 俾大家，只要大家記得好好訓練你哋嘅腹部，即係核心肌群，咁大家就會好好地減低你哋嘅受傷同埋去提升你哋嘅運動嘅表現。想知道點樣提升你哋嘅核心肌群嘅肌肉訓練？記得睇我哋嘅 video。開始。好，嚟到今集嘅小工具系列啦。今集嘅小工具系列咧，其實就延續翻上星期一啲嘅腹部嘅訓練，但係利用 cushion 啦。咁今集咧點會得我自己一個人做啊？梗係請翻 Mavis 出嚟同我哋一齊做啦！耶！好啦，我哋你好，你又入咗鏡，我見唔到咧。係少少。你企上，你企上，你企上。我解決應該都唔夠你高喎。係啊，好多鏡頭，好大好多啊！呢個係啦。咁今集咧真係好鬼衰啊！係啦，咁今集咧，其實咧，我哋都係延續翻我哋上次嘅小工具啦，因為我哋發覺原來小工具大家其實屋企都會有嘅咁樣。咁但係呢嚿磚唔係個個人都屋企會有嘅喎。咁我哋其實屋企嘅人可以用啲咩去代替啊？嗱，如果呢個瑜伽磚屋企冇嘅話咧，咁其實普通一啲毛巾啦，接厚少少，咁甚至乎可能你真係有 cushion 嘅，咁可能都用 cushion。即係上個禮拜大家拎住嗰嚿 cushion 做到蠟筆小新咁嘅樣嘅話，記唔記得？真係我上次做到蠟筆小新咁嘅樣。蠟筆小新係點㗎？係啦，咁今集我哋都係主要都係利用翻呢個 block， 然之後去同大家做一啲嘅腹部訓練啦。係啦，配合啲瑜伽動作。OK，that's great。咁亦都會有少少嘅柔軟度嘅訓練 ，right？ 主要都係收腹部嘅訓練。好。pose 嘅收腹動作。Amazing， 係啦。咁大家記得 Mavis 做咗幾多年嘅啦喺度係嘛？如果只要大家喺樓下寫低佢做咗幾多年嘅咧，佢係會有機會送個課程俾大家㗎，留意翻。drop 低個答案喺下面啦，記住，有睇上一集就知㗎啦。好，我哋正式進入運動嘅世界。好啦，我哋正式進入運動嘅世界啦。咁好多人都問啦，做瑜伽有啲乜嘢要預備啊 Mavis？ 瑜伽咧，咁最好梗係有一張瑜伽席啦，係啊，咁上一集都講過嘅，咁瑜伽席咧我哋會有分唔同嘅厚度嘅，咁如果真係放翻一啲初學者啦，或者啲關節咧成日覺得唔舒服咧，一掂地下會痛咧，咁最好厚少少。OK。嗱，膊身嗰啲咧就建議就係做一啲平衡嘅動作就會好啲嘅。OK。係啦，咁樣咯。咁其次啦，就係如果有瑜伽磚就有瑜伽磚啦，因為其實佢都會有啲輔助啊，幫助你去穩定啲啊，或者甚至乎咧嚟緊陣間做一啲核心嘅動作咧，都會比較好嘅。同埋我都知道呢嚿磚咧，其實唔係好多人都屋企都會有啦。咁你冇可能真係落地下，即係落去個工程部嗰度攞嚿磚上嚟㗎嘛？係。嗰嚿磚好重。唔係嗰啲磚啦，梗係。咁所以咧，我呢邊咧我就會負責做 cushion 嘅 version 嘅，即係 cushion 嘅版本。咁 Mavis 嗰邊咧就會用嚿磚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如果做緊嘅過程，你發覺哎呀好似遇到啲乜嘢嘅問題，都可以喺樓下 drop 低你哋嘅 comment 啦。咁我哋之後都會逐個覆嘅。留意幾多打 Mavis 究竟做咗幾多年健身行業，佢會送翻嗰啲視頻俾大家留意翻。要揾翻嚟先。好啦，跟住之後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喎。OK， 冇問題啊。好，咁我哋第一個動作嚟㗎咯喎。好啊。咁我哋有個high plank 啦，直手平板支撐啦。咁好多時咧，我唔用個磚嘅話咧，好多時啲人一做咧，就求其一撐起。咁嗱，你見到條腰咧墮晒啦，趌起 pat pat 嘅。咁其實好多時咧，啲客咧都會話：哦，隻手會好攰啊，或者條腰會好攰嘅。咁所以咧，而家我今集咧我就想啦 clarify 翻呢個動作點樣可以弄到我哋個腹部會多啲。咁我哋就需要一個磚夾喺我哋個大髀入邊。好啦，夾好咗啦，擺翻好個姿勢先，同翻膊頭闊度啦，手踭記住少少微曲嚇。好啦，咁我哋咧慢慢伸直兩隻腳。嗱，伸直咗嘅時候咧，試下用大髀嘅力夾一夾個磚。嗱，見到一夾咧，我哋個臀部啲肌肉咧都會收緊嘅。係啊。咁同時間咧，你要 feel 到咧，我哋個肚臍咧就會向心臟嘅方向咧收縮嘅。係。係啦 ，feel 到。feel 到嘛？係啦，咁我哋 keep 住啦，保持呼吸啊，唔好閉氣。個核心用好多力。係啊，會好多力㗎。係啦，你即係你相當於你俾幾多力夾住個磚，個肚就用咗幾多力咯。係。咁嗱，你而家發覺咧條腰咧個 pressure 咧就會少咗嘅。係啊。係啦。
咁啊，大概我哋啦hold 呢個動作咧可以 hold 8年啦 hold 8年。咁你可以 count 10個呼吸嘅。係。如果初學者，如果你話以啲耐力好啲，你哋可以 count 時間秒數計啦，30秒或者甚至乎1分鐘咯。好。係啦，好嗱，完成咗，你慢慢將個膝頭哥可以放低。係。係啦。咁嗱，呢個動作咧係非常好用㗎嚇，因為你任何動作一定運動都會有呢個動作。發覺真係用咗個輔助咧，係令到個動作忽然之間你會容易啲做。尤其是喺上幾集我哋教 high plank 嘅動作嘅時候，好多人喺屋企做都可能會有個即係嗰個攞力嘅係㗎，會㗎。即係會墜咗啲腰落。係啦，冇錯。就好容易令到你哋咧，不但止訓練唔到個核心肌群，增加咗你哋嘅受傷機會。會㗎，會㗎。係啦，所以咧非常之好嘅動作，大家記得做啊！係。係啊，得㗎啦，係啦，我哋繼續 focus 翻做運動啊，係啦，嗱，做完一個 high plank 咁，我哋而家有個 side plank 㗎啦，好啦，嗱個 side plank 嗱，今次個磚咧就係要去輔助你，唔好俾你咧跌咗個 hip 落去，好冇？嗱咁我哋咧會先將我哋個手臂啦，係啦，手踭放咗喺地下先，嗱咁我哋咧將我哋嘅身體擺翻同一條直線嚇，嗱咁如果平衡好啲咧，我哋就會先將兩隻腳拍埋。咁啊，先用我哋嘅手臂支撐，係啦，我哋嘅腰側用力。嗱，我哋個磚咧擺低少少，啱啱撳我哋個 hip 嘅下低。好啦，擺定咗喺度噶咯喎，咁啊將我哋上手叉腰啦。嗱，如果你發覺撐起咗嘅時候咧，個身係咁搖咧，咁可以俾你咧，係啦，易啲嘅版本就將上面嗰隻腳搭前嘅，係啦，得唔得啊？係啦。咁啊，有退階咁當然有個進階版㗎啦。嗱，進階版咧，我哋會有個瑜伽嘅動作啦，一個 side tree 嘅動作。咁啊，將上面嗰隻腳踩喺上個大髀上邊。好啦，得咧，我哋就將上面嘅手都舉高埋。O 唔 OK 啊，Wick？係又係啦，嗱，唔好跌咗落去。係啦，唔好掂到個 cushion 嘅。係啦，仲有5、4、3、2、1，嗱，小心啊嚇！好啦，好，慢慢攞咗個磚先起身。點啫？係啊，唔掂，點解啊？好難啊！因為咧，你會發覺你唔想掂到佢啦。係啊。因為我幻想佢咧係會掂到。係啊，好似嗰啲菠蘿咧有釘嗰啲咧。我畫到好似有通電嘅效果。係啊。即係對咗一邊嘅核心。冇錯。係。而家係咪做緊？係啊，如果唔係唔 balance 佢。係啊 ，balance 係啦。好，嗱，我哋都係啦，手臂擺咗喺度先，兩隻腳拍埋。好，我哋撐起我哋個盤骨，好，擺低啲，係啦。咁你自己揀個 option，自己做到㗎啦。好啊。係啦，一係就兩隻腳拍埋，如果得咧，我哋又係啦，做個 side tree pose。OK 啊，做得好好啊。我係靚。係啊。射高啲。3，係啦。2、1 ，OK， 好，放鬆。OK。唔錯啊，幾好嗬！係啊，因為你做開咗你就冇發覺。係㗎，係㗎。即係你識得好似點樣去運用嗰樣。係啦，因為好多時啲人話喂，究竟我升幾高啊？或者可能自己有啲 cheat 咁樣鬆咗落嚟，又縮起膊，自己唔知㗎嘛。咁你下底擺下啲嘢咧，就會明清翻你自己 remind 自己，你一定要逼個肌肉用力咯。其實總言之，你要 make sure 你緊地嗰兩邊包括你嘅手踭同埋你嘅腳。係。只要呢兩個點都平嘅時候，上升嘅話，係㗎，冇錯，係啦，OK。第三個動作，好啦，咁我哋有個船式啦。咁我哋個船式咧就係先坐喺度，咁我哋又係啦，要擺個磚咧喺我哋個膝頭哥入邊夾實佢喎。嗱，咁我哋要平衡下，嗱，雙手抱住個大髀，好啦，睇下可唔可以拎起到兩隻腳先，O 唔 OK？先將腳。係啊，嗱，自己揾一個點咧，你平衡到嘅。咁我知道咧，可能有啲人咧，佢個尾椎咧會垂直跌落地，會唔舒服㗎。咁你咧就要喺下邊加個 cushion 坐咧，就會舒服啲咯。嗱，我哋試下將個手鬆開，嗱都 OK 㗎咯喎。嗱，試下淨係將隻右腳伸直。啊，嗱，記住嚇，我哋伸直呢個身咧都係保持直嘅，唔準彎咗個腰，眼睛向前望。係。3、2，少少震係咪啊？1，係啦，嗱，咁同時間咧好，縮腳到另一隻腳。震係即係話核心肌群。用緊力嘅，佢肌肉收縮緊，係啊。係啦，係，可能就同佢鬥緊力啦嚇。3、2，嗱都要用少少力夾住個磚或者 cushion 啦嚇。好啦，試下兩隻腳一齊嘅落，嗱 hold 一 hold 先，定一定。5秒。我試過覺得自己整到更重。係咪啊？係啊，黐筋腳咁樣。嗱，我哋試下抱住個大髀先。好啦，慢慢將兩隻腳伸直佢先。OK。嗱，停空收腹。嗱，預備我數3聲，鬆開隻手嘅咯喎。3、2、1，鬆手。
，hold 住，係啦，係，會唔會肌肉太多啊？係，嗱好，我哋到5秒，好鬆手，好5、4、3、2、1 ，OK， 係，好好啊！做完呢個即刻熱晒啦，係嘛？熱晒。係啊，一個咁簡單嘅動作唔使 movement 嘅，就咁 hold 嘅啫。係啊。咁所以其實4個動作咧都會集中到喺今日嘅核心肌肉。係啦，冇錯。咁如果大家做緊嘅時候有啲乜嘢嘅問題都可以睇下。未啊，做一個。係啊。我覺得你已經好攰啦，係咪啊？係啦，好，咁咧有個叫魚式啦，我哋瑜伽一個，咁我哋一樣咧都係啦，個磚咧都係要擺喺個膝頭哥入邊啦。好啦，咁我哋咧可能咧先將我哋隻腳咧先放低，嗱，咁我哋咧將我哋個手踭咧向後放低嘅，嗱，一個簡易嘅版本咯，係啦，因為如果我哋original 嘅版本咧，我哋就會將我哋個頭咧向後嘅，咁我都可能擔心咧，可能有啲人咧條頸唔係太舒服啊，咁我哋先向前望咯，好冇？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好曲起少少隻腳，拎起隻腳先。好啦，嗱，拎起咗隻腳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啦，要注意將我哋嘅腹部向下收一收。好啦，嗱 OK 嘅時候咧，我哋將隻腳向前伸直。嗱，記住啦，我哋都係要用個大髀嘅力夾一夾實個磚。O 唔 OK 啊 ？OK。可以啊。係啦，好，保持呼吸下。係啦，誒，隻腳唔好喐。係啦，定住得㗎啦。你定咧反而仲辛苦過你喐啊。係啦，3、2、1，好嗱，吸氣，好，收翻氣得啦。點啊你？大家唔好覺得真係咧，好似好簡單咁樣，因為咧，只要你哋真係用晒力，集中咗喺個核心肌群嘅訓練咧，係啊，其實真係對你哋之後嘅運動嘅表現非常之有幫助。尤其是好多人都會可能係 office 啦，甚至可能都會係需要企喺度工作嘅人士，其實咧好多時你哋只要真係練到個核心肌群夠 strong 嘅話咧，你哋攰嘅情況就唔會咁多。係，冇錯。不過即係始終企喺度都係好攰，所以大家記得適當嘅時候要有俾大家有少少休息時間咁樣咯。跟住之後就係做完啦嘛。做完啦，呢4個動作。OK，好。咁就如果我好想快啲完，呢真係好辛苦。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啲咩問題，記得喺樓下 drop 低你嘅 comment 啦。記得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就俾個手指公啦。另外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仲有咧就撳埋側邊嘅小鈴鐺。我哋聽晚見。